你話快唔快？唔係真係好快好快，但係個感覺就好爆咯，嗰種感覺係。呢部突然間推出嘅時候，真係嚇我哋一跳嘅。Alpha 為咗好玩，真係乜都得嘅。尤其是架車唔喐咧，係重到你以為佢係有動力輔助未撻着火嗰種啊！大霧山試4C我都係第一次。一般咁輕嘅中置引擎車咧，你喺山路都要好小心。啊，但係呢架感覺佢成個 road holding 壓得好實喎，嗰啲重剎個 pitching 唔多喎。哇，轉速好快用晒啊！不過啱嘅，1700幾 cc， 不過啱噶啦，山路啱噶啦呢啲。哇！4000轉到啦，啲力量。唔係喎，5000都有喎。哇！而家見到佢中置引擎嘅特性啊，個尾好敏感啊，對你個油門好敏感啊。啲聲好似好犀利咁啊，真係。其實你見我軚盤不斷咁喐咧，唔係跟住架車撩嚟撩去個意思，而係我跟住個路面啲凹凸咧，我隻手係不其然就會喐噶啦。哇，好型啊 ，brake 好正啊！頭先攞個咁嘅掉頭彎咧，類似掉頭啦嚇，個車尾係跟住你個油門行嘅。嗱，聲音好似好大，但係其實你話快唔快？唔係真係好快好快，但係個感覺就好爆咯，嗰種感覺係，即係啲人話佢係迷你 supercar，叫得迷你啊，梗係有缺陷噶啦，就係迷你咯。車一睇啊，引擎都係細嘅咯，力量都會細啲咯。我發覺我揸一轉真係揸唔到佢嘅6、7成出嚟，要揸多幾轉先得。呢架車可以發掘嘅嘢好多，可以揸嘅樂趣咧，似乎係而家只係面嗰陣，即係再揸耐啲，再揸熟啲。我諗迷你 supercar 呢個名義真係當之無愧嘅呢架嘢。佢唔係真係俾到一個好快好快嘅速度你，但係就佢俾到一種刺激感你。而呢種刺激感，佢又唔係真係用你好似搏命或者垂死掙扎嗰種感覺嚟營造出嚟嘅。喂，阿父，你又話試 Alpha 4C 嘅？係啊，有冇啊？好嘈啊！聽到。已經準備咗俾你啦。你而家喺邊咧？邊度？我而家屋企咯，係咪喺我門口啊？你啊想喺大霧山啊？你真係唔嚟啊？哎呀，我今日唔得喎，搞錯啊！你哋係咪專登㗎？有少少啦。咁而家你用農場試咯喎？係啊，好開心啊，試到一身汗啊，好過癮。你哋又好啦。咁好啦，好啦，咁下次再有機會再揾你啦。好啦。定係你搭的士過嚟啊？而家？好遠喎，係咪 claim 公司啊？唔俾啊 ，sorry 啊。咁拜拜。拜拜。呢架 Alpha 嘅4C 真係好異類嘅，因為喺2013年喺車展推出嘅時候已經嚇人一跳嘅，因為佢用緊好多嘢咧，都唔係量產車見到嘅嘢嚟嘅，基本上係 supercar 先會用嘅嘢嚟嘅，但係佢係一部咁細嘅車嚟。原本車廠嘅目標係每年3500部嘅產量嘅，咁但係到去2020年停產啦，都唔夠1萬部做咗，連埋 Spider 喎，即係遠遠低於目標嘅。但係好奇怪喎，呢架車喺近年咧，
嘅二手價就好硬淨，甚至升緊嘅喎。既然阿父走咗寶，當然少唔到龍 Sir 嘅事啊，但係冇閂啊嘛，大佬啊，龍 Sir 咧，哎呀，唔好講咁多啦，嗱聲攞條鎖匙嚟。你上唔上到車啊？啊，冇問題，冇問題。哇，好靈活喎，食咗活絡油啊你？食食咗海狗丸啊！海狗丸啊！壯腰護腎啊！開車啦！哇！跑車啊，龍 Sir！哇！我哋話揾個美碌嘅 Alpha 1嚟，你冇咁堅嘅。我哋上次講 Alpha 代理權冇咗嘅時候，我哋咪傾過，我哋覺得印象最深唔係最好啦，就係呢架咯。點知講出嚟嗰個人又唔出現喎，嗰個阿父啊真係。呢架車咧，2013年推出，大家真係留意下咧，2010幾年嗰個年代咧，仲有啲乜嘢係中置後驅嘅車咧？嗱，唔計拉里林寶嗰啲喎，嗰啲啊幾時都係咁啦。係啊，真係冇啦，我諗唔到啦。有可能機密嘅。係，哇！我不嬲都當佢嗰個機器喺車尾。係啊，好車尾喎。咁仲有 Elise 嘅。咁呢部突然間推出嘅時候，真係嚇我哋一跳嘅。Alpha 為咗好玩，真係乜都得嘅。碳纖維個 tube 加鋁嘅前後 linkage 啊，即係再掛埋啲懸掛上去，成架車1000公斤以下。當然。頭先我同你私底下都傾過，喂，佢咁少產量嘅，可能做碳纖維係划算啲喎。係啊，佢車身嘅鈑金唔使起咁多帽啊嘛。係咯，你要幾多我做幾多俾你。係啊，所以你想去快都難啊。因為當年喺香港都有人訂嘅呢架車，我記得好似係101萬、102萬度，都要等一段頗長時間嘅。另外令人驚訝嘅就係碳纖維之外，就係中置後驅啦。喺4C 出現之前，大家仲記得好靚嗰部8C嘅。8C 嗰個成績係好好嘅，我諗大廠都係會蝕錢㗎啦。8C 話就話做500部8C，結果 Coupe 連 Spider 加埋接近900部，都好似唔夠，即係個需求仲要多啲嘅。咁呢部就慘淡啲啦。嗱，好多人就講話唔夠 power 啦，又冇棍波啦，設備又比較寡啦。你覺得咧？即係譬如廠定一年做3500部，係咪太大野心咧？對於一啲咁中置、咁細部破分嘅跑車，我諗喺個時代改變咗啦。仲係咁 hardcore，中意追求呢個駕駛感覺嘅人咧係有，但係已經真係唔係咁多啦。同埋佢嘅價錢咧，亦都唔係話平到係好大眾化嗰種。如果嗰個價錢嘅話咧，佢可能有更加多嘅選擇。不過好有趣啦，正如你所講，就係因為佢嗰個產量少，啲人慢慢覺得要係寶嚟嘅喎，周圍去揾下，而家。反而相對嗰啲量產嘅德國對手咧，佢而家嘅二手價仲更加好都唔定。係啊，仲有少少升咗值添啊！其實佢當年一推出，我喺意大利都試過㗎啦，就係 Bolocco 嗰個賽車場嗰度試過嘅，佢係 Proving Ground 嚟嘅。咁我已經覺得，喂，其實真係一架迷你嘅 Supercar 嚟。係佢冇 Supercar 嗰啲聲調，即係副引擎唔係真係咁靚聲，但係佢有衝勁喺度。頭先你係揸下車過嚟喎，你一落車同我講，喂，好玩喎呢架。係啊，好玩。同埋你睇佢車仔細細，咁鬼短軸佢，個籠又唔係真係好逼夾嘅喎。你見到我哋座位後邊嚟嗰個機器咧，其實都仲有少少位剩添。佢而家續佢係2380啦，其實以佢呢個 config 咁樣做法嚟講咧，佢仲可以做短啲嘅。但係佢覺得 OK 啦，唔好再做短啦。你再做短嘅話咧，反而個穩定性太差啦，又仲難揸。咁所以咧，佢就輕輕又拉翻長，就接近2.4米。其實係鬆動嘅，因為兩座位機器打橫擺咗後邊咧，就係好多位剩。我就好少聽你講坐中置跑車係好輕鬆嗰種嘅語氣嘅，仲要係嘅你自動自覺，一落車就講 OK 喎。因為呢架中置咧係打橫 N 字嘅中置，其實個位係好多嘅。咁打橫擺嘅中置咧，心水清嘅車迷咧都想象得到啦。其實呢個對於而家咁流行頭轆車嚟講咧，車廠係好容易可以揾到個 drive train， 本來係頭轆嘅將佢放咗喺後邊得。咁唯一就係話，喂，我個產量都唔會多㗎啦呢啲車。如果我要做一個車架，要做好多鈑金，要做好多模具嘅話，翻唔到本，所以大家就唔係好敢做啦。亦都因為咁，呢架車咧係用一個好似做遊艇嘅方法去做，做纖維嘅車架。
跟住適當地方加翻一啲鋁製嘅副車架，真係收到幾多張訂單我先去做啦，咁就封咗蝕本門冇乜所謂。你頭先講到嗰個軸距咧，嗱俾個參考俾大家啦，佢係短過 Cayman 係多一截嘅，所以呢架如果係同 Cayman 比咧，就咁睇 config 咧應該係靈活啲嘅呢架。當然重量亦都有差別啦，呢架唔夠1000公斤。Cayman 就點都有1300㗎啦，咁所以保時捷做 Cayman 呢個宗旨咧，雖然我哋揸起上嚟成日覺得個 engine 係再後啲，但係佢係想做一架真係大啲嘅，高速穩定性再高啲嘅車。反而 Alfa 做咧就唔係咯，梗係玩彎咯，大佬，靈活啲啦。仲有就係你講到呢副引擎咧，1750啦，呢副 powertrain 其實喺 Giulia 嘅1750我有用嘅，不過個 engine block 就轉咗做全鋁。係。原本嘅 Giulia 1750嘅 engine block 係鑄鐵嚟嘅，所以成個 engine 咧又輕咗22 kg 啦，幾癲喎！雖然你話唔適合量產做咁多模具，佢其實好多嘢都係 tailor-made 呢部車嘅喎，即係呢個底盤當然係呢部車啦，呢副引擎又係得呢部車用嘅啫喎。1750啦 ，direct injection 啦，VVTi 啦，係啊，雙 VVTi 嘅，感覺上咧全部都係啲好現代化嘅設計嚟嘅。但係咧佢係用一個 pan roof 大夾角。大到咩程度咧？我琴晚查一查咧，我哋不嬲都認為咧，嗰啲古董嘅4A GE 機器啊，45度就好勁啦。呢架咧就比佢仲要大47度，即係比 4A GE 仲要大。咁因為呢個矛盾嚟喎，因為我哋做 direct injection turbo 咧，強調嘅都係啲中轉嘅扭力。係咯。咁但係佢用咁大彎碌夾角咧，就似乎咧佢又唔會放棄高轉嘅嚇。咁但係因為有 turbo 喺度咧，高轉亦都係唔可以同啲 NA 比嘅。係。咁但係總算都係有啲爽快嘅一段啦，即係比普通嘅direct injection turbo咧，佢真係多千零轉嘅。事實上，佢由3000轉一路打上去咧，幾爽快嘅，幾肯上到去6000轉嘅。同埋佢個 turbo 1.5巴都算相當大，即係都幾狠啊！成個所以佢1.7公升咧，又差唔多240匹，係啦，接近240匹。你唔可以話佢差啊，雖然唔係話好犀利，好犀利。240匹，再加上一個咁輕嘅車架咧，咁就好玩㗎啦。係啊。4C 嘅出現咧，4係代表四氣缸啦，C 係代表意大利文嘅氣缸嘅意思啦。係當年 Alfa 想重新 rebrand 成個牌子嘅，咁呢架亦都係佢哋離開咗美國市場好耐之後嘅其中一部新車嚟嘅。4C 賣得最多，亦都係美國係事實嚟嘅。咁但係又你講佢係咪好成功，又未至於好成功，因為其中有一個原因咧，我聽聞啊，就係話呢個 Coupe 版啊，唔計 Spider 版，就係佢有一個撞擊嘅測試係出咗事嘅。就係話好容易拋出車啊！佢又講到咁恐怖嘅。其實美國版嘅成個前懸掛裏邊嘅援撞嘅結構咧，即係前後啊，都已經係同歐洲版唔同嘅。所以美國版嘅重量唔係1000公斤以內嘅，係過1000嘅，好似多百幾公斤嘅，已經係加強咗好多㗎啦。咁呢個亦都係説明咗，除咗佢個車嘅底盤個 monocoque 係碳纖，其實佢嘅車身都係啲纖維嘢嚟。務求真係為咗佢輕啊！成件事，好多人都誤會咧，話碳纖好硬嘅咩咁樣啊？其實碳纖只不過係相同重量嚟講咧，佢嗰個強度咧係比金屬勁。如果你就咁係一樣厚度啊、一樣 size 咁樣去同金屬比咧，其實碳纖咧係唔夠金屬嚟嘅。係。同時你喺碳纖裏邊咧，你見揾佢1-2點嚟受力咧，佢係受唔到嘅。所以你頭先問我，喂，呢架車點解後邊反而用咗麥花臣，前面係用雙搖臂咧？我相信好多原因嘅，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嗰部機器打橫擺咧，佢係佔咗啲空間嘅，令到佢冇咁多空間俾佢做一啲複雜嘅懸掛系統。第二點咧就係因為呢個碳纖車架咧，你唔可以求其攞一點我就買一條連桿上去，佢係受唔到呢個力嘅。佢一定要揾個位好好地咁樣放個副車架上去，副車架收上去個碳纖殼。然之後嗰啲懸掛系統嘅零件收上去副車架掛上去嗰度係啦，咁所以咧嗰度每一支打橫擺咧，左右已經好逼夾㗎啦。你再做到咁複雜咧，係唔夠位嘅。但係你記唔記得我哋上次試嗰個159 GTA 嘅？都係前雙圓骨，後係麥花臣，可能係個招牌嘢嚟㗎。招牌嘢，因為有啲人就講話，當然用雙圓骨頭係好合理啦，呢啲跑車。
但係尾用麥花臣係令人哋有啲錯愕嘅。其實佢唔係一個簡單嘅麥花臣嚟嘅，佢話係 revolve 咗嘅，加咗啲連杆喺度嘅啊。咁所以又唔係單純話麥花臣見到就大家評為cheap 嘢啊。不過麥花臣的而且確喺嗰個車轆嗰個控制咧，冇 double wishbone 準程度咁高，同埋可以喐嘅嘢少啲啊。其實如果你嗰架車控制到佢冇乜點 roll 咧，麥花臣嗰個相對於雙魚臂嘅缺點咧就冇點出現。佢一定 roll 嘅時候咧，佢個 camber change 咧係冇雙魚臂控制得咁好。係啦。所以有啲人就話佢呢個 config 咧令到個車尾咧好唔穩定嘅。咁但係喺度諗啦，Alfa可能專登喎。Alfa真係有時候為咗好玩係真係不惜工本，甚至係立心不良噶嘛，即係括住啊！喂，但係今日我哋喺呢度揸咧，我覺得好好玩喎呢架車。你話佢係咪好快車？我覺得唔係嘅，但係佢有嗰種氣氛，成個揸嘅感覺係中置引擎嘅感覺係出咗嚟嘅。好快啦，個旋轉嘅動作，馬步又穩喎，即係夠闊啦個 track wheel。喺啲爛少少嘅路嘅時候咧，你感覺到左右車轆受到嗰啲衝擊係出現嘅。但係你坐喺呢條直線位咧，好似冇乜點喐咁嘅喎，即係好得意嘅呢種感覺。另外就係佢嘅頭尾重量比例咧，佢係偏後轆重啲，就唔同 Cayman 就拉到好近50-50嘅。即係都係頭輕少少嘅。佢呢個咧車尾係68，係啊，車頭32，係啊，好多㗎。係好典型意大利式嗰啲中置引擎嘅 supercar 嘅重量分佈。首先佢個 power 唔會突然間 override 成個車架啦。我覺得佢車架係做得好好嘅。咁所以你話個車尾重咗係咪令到成個揸法好唔穩定、好不安？今日天氣好，其實就條胎又靚，好似你所講，就冇呢啲情況嘅。但係有時候你都感覺到。咦，佢個旋轉慣性出現喎，佢突然間轉得有啲急急地咯，可以。所以呢架車有啲外國嘅評論講話，佢真係一部迷你嘅 supercar咧，你同唔同意咧？我覺得係好有呢種味道。咁而且咧，佢比近期嘅 supercar咧，佢多咗一樣樂趣就係佢有個硬軚。冇動力輔助嘅軚盤，而家係好難得㗎啦。幾年嘅新車，有邊部車係冇動力輔助？我諗冇啊，係得呢部㗎咋。尤其是架車唔喐咧，係重到你以為佢係有動力輔助，未撻着火嗰種。但係喐起上嚟就冇事嘅，其實啊。另外就係我都有問呢位朋友，就係其實佢擁有呢部車好多年㗎啦，即係好似係19年已經擁有。咁多年嚟，可能大家啲觀眾都好擔心嘅就係，喂，呢架車係咪好多嘢壞？特別係個 DCT， 佢哋叫 TCT 啦個乾式雙離合波箱係咪好多問題啊？仲有啲電子嘢之類俾你不啦。佢就話 so far 佢養咗咁多年，同埋睇咗好多論壇，波箱係真係冇話有啲咩大問題。唯獨就係有啲朋友好似係美國嗰邊，就係10幾萬公里之後要執一執咯。咁都正常啦，大佬。咁另外就係引擎係完全冇聽過有啲咩事嘅，反而聽過有咩事嘅咧就係啲膠件咯。呢度都見到，咁但係聽聞後期車廠亦都 update 咗啲膠件嘅，好嗰啲嘅，其他就真係冇乜大問題。佢話揸咗咁耐，嗱佢唔算揸得好多嘅，但係你知啦，坊間成日都傳話好難整啊，諸如此類啊，噼里啪啦啊咁，佢或者係一個example解釋俾大家聽呢個4C佢養咗咁耐有啲咩心得咯。佢就話真係冇乜嘢要特別知道，當然佢其實都經常會喐架車嘅。因為的確乾式離合器，如果你日常用車嗰個路況唔好啊，又或者你揸車嘅習慣唔好咧，咁佢係唔襟玩嘅。但係如果你識揸識就嘅話咧，其實係可以好襟。係。咁我睇外國啲論壇咧，好多人都批評呢個波箱咧，話佢係唔多順嘅，即係可能比較咧，你中意攞去同福士家族嘅波瓦拿比咧，覺得唔夠 smooth 啦。咁但係頭先我揸落又唔覺得太大問題，係個2-3波個距離有啲闊。我哋上斜路有撈頂篤住油門 upshift 嗰下咧，佢係真會有啲錯嘅。3波以後啲佢就會越嚟越密啦，越嚟越順啦，亦都越嚟越快。咁你2-3波因為隔得遠咧，所以其實 engine 同個波箱之間做 wave matching 咧係做得仔細啲，需要個時間長啲。咁所以如果你係好急咁樣去轉嘅話咧，佢就會錯你一下。但係呢一個咁樣嘅3同2呢個距離咁闊咧，又有個好處喎，就係如果你落斜路你揼住個 brake 咧，即係個轆減緊速，你個 engine 又保有個間速咧，係好過癮，好 smooth 嘅。好 smooth 嘅，係啊。
我當年試都覺得佢如果真係同 Volkswagen Group 嗰個 DSG 相比咧，係冇咁萬能啊！即係慢車又得，快車又快，轉波。S 波就個智能亦都好勁，我哋成日都讚佢 S 波係好勁噶嘛啊！咁今日喺我哋個主場大帽山再試啦，2.3波嘅 gap 真係好大。有時候上山咧，你真係減速度好慢，你要拖2波噶嘛。你一出完彎之後一爆個轉數又高得滯。咁你諗住試下3波過啦，個轉數又低得滯。你2-3波之間就好尷尬啊！當然我哋唔係話熟到部車好緊要，啱啱初接觸我哋都唔會話真係扯到好盡啦。但我相信係有技巧係可以 keep 到3波一路上去嘅，因為佢嗰個轉數呢副引擎咧喺3500轉到6000轉之間都幾活躍嘅，可以咁講。如果有方法可以 keep 得到個3波喺你個活躍範圍咧，你就會覺得齋上嚟會順暢好多。即係乾式離合器1-2波偏低咧，係經常嘅做法嚟嘅。因為佢唔想個極力子磨得咁緊要啊嘛。係啊，咁你1-2波都夠晒力啦，開快咗之後3、4、5咧就可以好快嘅。咁呢架車就係啱啱我哋帶佢嚟大帽山咧，50-60公里嘅時候咧，佢就會遇到2波同3波之間嗰個尷尬位。係。不過整體嚟講啊，呢架車跑山路係冇一定嘅，即係佢又唔係敏感到你好似好怯啊嗰種感覺，佢又唔係大力到令到你覺得 overpower 咗啊，即係200幾匹咁嘅 wheelbase， 咁嘅 truck width 加呢個重量，好似有好多種嘅揸法，又好似有好多嘅潛能可以發掘咁啊！同埋架車俾到個信心你好強咁啊！所以其實我哋今日嘅定論就係，喂呢部真係 supercar 嚟嘅，不過迷你版咁解啫。咁你240幾匹，1000公斤都唔夠。係啊，即係喺未有電動車嘅年代嚟講，呢一個比例係非常之好嘅。係啊，每匹4公斤咯。佢呢個嘅重量馬力比其實比 Cayman 嘅 S PDK 版都仲要好嘅。Cayman 都要4點幾公斤。喂，但係真係好可惜啊！即係係嘛，又一次瘋癲地做咗4C 出嚟之後，個市場真係唔接受，即係賣唔到咁多。其實呢架車仲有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嘅，就係佢嗰堂軚咧，嗰個撥片咧係用咗德國式嘅撥片，唔係用意大利式嘅撥片喎。即係跟住軚盤喐嘅喎已經係。點解會係咁？我諗你都唔明白。其中唔通有一個原因就係呢班意大利佬都，怕你啦，我都想做多啲生意啊！你話點啊點啊？會唔會咁？結果都係做唔到咁多生意嘅。但係可惜啊，即係佢哋當年即係2010年嗰個年代，個成個 rebrand 呢架做頭炮，跟住又改嘅政策啦，都係做翻啲 SUV 啦，做翻啲房車啦，咁就反而即係純跑車就冇啦。或者説明咗咧，點解呢架車到後來啲人發覺咦好嘢嚟喎？因為真係冇咯喎，原來。再加上電動車越嚟越多嘅時候，但係呢種嘅車啊更加係好似滄海遺珠咁喎。係啊，因為呢個係追求純正嘅駕駛感覺，越嚟越少人去追求呢樣嘢啦。咁但係咧唔係冇啊嘛。咁突然之間有啲人可以話默然回首，見到哇呢個世界上除咗大梳化、電冰箱之外咧，仲有揸車仲有啲嘢好好玩。要默然回首啊！咁黯然啊！死啦！我哋成日試啲車都俾啲朋友話咧，喂，你試完啲車就升值㗎，好大鑊。咁啊好啦，即係我哋對於成個行業都有貢獻啊，係嘛？咁我哋自己想買啲係冇事嘅。呢個世界咧，微微嘅通脹啦，永遠都好通縮嘅，係嘛？通縮你聽日平過今日咧，成個市場都唔喐㗎啦，冇人買嘢㗎啦。咁啊係。好啦，到最後啦。我唔睇價錢，咩都唔理，純粹好玩程度10分滿分，你俾幾多分啊？呢部？哦，呢個我俾9分半啊！我都係好玩嘅，呢架車真係好玩嘅。咁就記得 subscribe YouTube channel 啦，仲有 Facebook IG 啦。多謝成為我哋會員嘅朋友，咁有興趣可以加入嘅。會員我哋有大 project同大家一齊玩啊！係啊，同我一齊玩，記住留意睇翻我哋啲片，咁就係咁啦。OK，拜拜。